船好輕磅啊，因為我哋冇晒朋友。嚟到呢度啲水啡色嘅，話啲水好凍，仲係冰冰地，情況唔樂觀啊！試咗先。船長死心不息都要嚟翻呢度，佢感覺到呢度有魚。好，綁嘢。哇，係咪中啊？哇，好大條咁喎！喂，流機啊！睇睇先。船長中第一條，哇！哇！控嘢喎，你俾佢快啲，睇佢。工場喎，仲有哇！打，又喺度喎。咁樣嘅咧，仲有啊28啦，夜用裝啊28啦。有冇打多2殼粉啊？估唔到仲有黑沙，啱啱除緊衫又飛乾。你又飛啊？哇！又中啊你！點解我唔中嘅？你睇住你支竿飛埋。我係咁中嘅你。搞咗啦！雞魚都飛過，哇！中啊！哇！大甸甸。雞啊雞！又話好大條，講咩啫？係嘛？頭先佢講好大條，你聽唔聽到？我講我自己啫嘛。係喎，又中，有雞啊！有雞啊！肥雞嚟喎，係肥嘟嘟喎。有，哇！係咪索粉啊？定係有春咧？春啊！哎呦，又大啊！又。咗啦，開頭。你頭先有冇聽到佢講啊？開頭好大力嘅。有啊，啲 size 都唔錯啊。OK，good 啊。開頭不個個都係咁同我講嘅。咁大條㗎！佢話呢啲 size 都唔錯啊。冇眼睇。好叻惡劣啊！兒童不宜，熄機。船長做底嚟嘅。哦，大雞雞，哇，好肥哦！唔係啊，個肚脹到唔係肥啊，啲有力粉啊，可能。係咪？唔係啊，春嚟㗎。有冇咁大泡啊？係喎，你睇過咧？哎呀，大條嘢甩咗啊！仆街！佢又唔知大條喎，佢就講大條。中啊！魚嚟㗎，哇，大喎！哇！支竿玩晒，呢條魚應該唔細。死沉沉因為芝麻魚，紅魚啊！玩大先，嘆下魚先。俾咗錢，梗係要嘆夠先啦。啊！永打粉真係叻嘅，一打就又關你事？梗係啦。哇！喂！喂，好似唔係一般嘅魚喎。人仔喎。斑嚟㗎嘛？哇！得爆嘅喂！試啊試啊！哇！唔夠膽頂啊，好有頂啊！唉，玩下先啊，玩下先。你只搞出隻冇聲，我俾叻 jet 嚟，聲一斷埋跳海啊！你話你聽，玩。見個整見到啊！見唔到魚啊！魚嚟㗎。拿啲粉引佢。船長好重視要打粉聚住啲魚。撞水喎！斑嚟啊！鹹頭嘅，壓嘅，係喎，好大班啊，芝麻班。幾條喎？係咪魚嚟啊？出 jack 㗎喎！
鱸魚啊！佢一見到咩？唔係，哇！炒緊晒㗎唔好理佢。喂，哇！大黑鯊，南美嘅。哇！仲有咁大條嘅喂！肥嘟嘟啊！哇！啲厚身嗰啲嚟喎。係咯。哇！哇！肥嘟嘟喎呢條，呢條真係厚，成3斤到。攞命啊！真係40啊！呢條。咁叻嘅條魚啊！你打粉打得好啲。我又要釣呢啲。開個包粉，我要初波。換咗佢。哎呀！雞毛。爭咁遠嘅點解？人哋40，你10嘅。4條咪有40咯。咩雞嚟雞啊？點解唔係黑鯊嘅？點解咬你唔咬我㗎又？泥媽我咁撚大條。哇！肥嘟嘟泥媽喎。哇！佢好緊張。中啊！咦，都係好沉嘅。咪攬住嘅。係啊係，打佢。得唔得㗎？佢自己兜啦。冇你嗰啲咁大條。到啦。哇！打佢。幾多百？哦，咁啊，望應。藍色嘅都係。哇！船長又中魚啦！識唔識得自動自覺喺後面補粉呢？你睇船長嘅眼神都話佢好緊張呢樣嘢㗎啦。咁補粉未？做嘢咧，成日呢個人追住嘅。正計劃想轉位，船長又中魚喎。你睇，佢又望啦。擺粉落去啊！做嘢啦！唔係喎，另過嚟間好屌啊！哇！係雞啊！兩型正，耶！我哋轉位，收中啊！哇！哇，好撚大條嗰條。哇！還手蟹喎。係硬實喎，跑緊喎。專心啲啦。佢又玩感覺，玩多陣先啊！哇，過筋咗呢條。哎呀！出兩條粉啊！哇！哇！咩點止過筋啊？哇！好靚啊，藍色啊！哇！又係咁大條喎，又係個屎忽大喎。嗯？又係屎忽大。藍色啊！細個正話條。哇！幾好啊！咁好，嚟啊！唔好嚟㗎，攞唔攞到？攞到。唔好甩水啊！攞到。大粒嚟啊！初波真係得。而家俾你威翻下。佢終於證明到初波都得啦！只要有心機，點都俾翻條你嘅。細條啦，咁啦，專一快啲食。真係唔好。斤零咋？好似見魚。見呢哇！
真靚啦！細條咧，一轉位有一條啊！唉，你哋翻嚟嘅魚真係，仲有係啊，入晒扣噶啦，剪啦！啊，好啦，5點半啦，我哋要離開現場啦。今日咪10零條咪夠咯，係咪？開心！好心開啊！你釣咗2條啫喎。夠啦！後面嗰個犀利啊，後面嗰個。你好啊，釣咗2條。玩完啦，返去。今日船長死心不息都要嚟呢度，真係俾佢捕到幾條黑沙。哇！今日漁獲可以啦，全部都係良型，1條28，一條38啦。撈金魚回家，3晚啊！多謝收睇啦，下次見。